轉彎喎，睇住喎，係咪啊？你放低個風先啦，你依家你嚟玩船唔係玩風啊，係咪啊？同工係咪叫你玩船啊？喂，咁啊影你要玩風就算啦，咁啊收工㗎啦，聽唔聽到啊？唔使聽我講㗎，係咪啊？都好靚啊！嗱，你睇點啊？俾你㗎咯噃，你呢條要爭嚟㗎，你放低個風先啦，聽唔聽到啊？咁你係咪揸先？揸穩啊！我拍呢條俾媽媽睇嘅，知唔知啊？要揸住。依家係自動行，你揸住揸牌，你快啲嚇！唔好搞其他掣，你應該做咩？你做過嚟啫，明白？係啊，等佢行，等佢行，然後再擰啦，擰少少。係啊，等佢 OK 行得啦，放手，等佢行少少。走去直線行啦，係啦，轉少少啦，轉彎啦，轉啦，係啦 ，good very good， 係啦。你停住啦，你擰啦，係啊，你唔好理人哋，睇住自己，睇住隻船，係啦。再翻去過嚟扭少少，係啦，啱啦，再扭少少。